係啊，其實佢成日講埋晒啲咁嘅嘢啫嘛，成日你好似製造到香港呢個地方係咩又話乜錢係所有入邊嘅，即係只要有錢就所有嘢都乜乜，屌你都多餘啦！你自己睇下呢個全世界最有錢入邊嗰個人都已經講咗啲咁嘅嘢出嚟啦，梗係啦，呢個世界上一定唔係咁樣樣啦。如果係咩嘅話，係啊，好簡單嘅係啊，好簡單嘅啲咁嘅原理喺裏頭入邊嘅，錢同權都唔係啊。應該咁其實同埋透過呢個咩大火呢件事更加會睇得到，係一定唔係啊！我幫你分析下成件事啊，點解？好地啊，咁你咪當乜都唔咩，得唔得？譬如就你當乜都聽唔到，乜都睇唔到，乜都唔咩，得唔得？我覺得好冇可能嘅一樣嘢就係話，好簡單一樣嘢，你係將啲咩最基本入邊嘅兩個元素喺裏頭，你係俾佢去俾佢住屋同埋嗰個5萬蚊嘅現金。咁我就係話好簡單嘅一樣嘢就係話，咁點解唔係5550，而係5萬？